喺未講解肺功能測試之前，我哋先了解下肺嘅功用。肺部以吸氣同埋呼氣嚟換取氧氣同埋排出二氧化碳。肺功能測試嘅目的就想知道肺嘅容量有幾大，同埋呢個換氣嘅速度有幾快。肺容量嘅大小同高度、性別同埋年齡有直接嘅關係。一般人正常嘅時候，可以喺1秒之內吹出谷盡70%幾嘅總肺容量，呢個反映咗氣管嘅寬度。喺以下嘅幾種情況就有需要做肺功能嘅測試。第一，已證實嘅個案，即係有胸肺病嘅人士；第二，懷疑嘅個案，即係有喘鳴、氣喘、上氣唔接下氣、長期咳嗽等等嘅病徵嘅人士；第三，雖然從未懷疑，但係極其需要嘅人士，好似有吸煙習慣或者長期暴露於空氣污染環境底下嘅人士。另外，我哋要明白，我哋嘅肺部儲備其實好多，我哋可換氣嘅總容量攤出嚟，好似一個網球場咁大。而我哋平日嘅生活其實只係用到呢個總容量嘅1%啫，所以早期嘅疾病係唔容易察覺嘅。好多人以為煙咳痰多冇乜所謂，但係其實呢啲已經可以係慢阻肺病嘅早期病徵，亦只有通過肺功能測試可以有正確嘅診斷，從而及早處理。到你氣喘嗰陣時，可能已經太過遲啦。